紫嘅，係淡紫色㗎 ，Helen。你可以 inbox 俾我哋咧，我哋同你再分析翻俾你，係啦，因為嗰個係櫻花紫啊。因為如果你要好紫嘅話咧，咁嗰啲就唔係羅冰啊。如果要係咪啊？應該講你要好紫嘅話，就唔係嗰個價啦，就係19萬8啦。係啊，19萬8，唔緊要，你照 inbox 俾我哋，等我同你睇翻先啊 ，Helen。等我哋咧再望翻先，因為咧。其實我哋每一次咧要介紹紫色啊或者綠色俾大家咧，我哋都會分析得好清楚俾大家聽嘅，得唔得？好啦嗱，今日啦，我哋嘅關鍵字出一出先，哇嚟咯喎！我哋嘅關鍵字，我哋嘅關鍵字咧就係我哋叫做啦3週年翡翠狂歡節啊！等陣先望下先，係啦。3週年翡翠狂歡節嗱，先打呢個關鍵字先，我哋抽個獎先，抽呢一個 Me Too 啊！咁你快啲 inbox 俾我，等我望翻先，等我望翻咧，你哋買咗啲乜嘢先，係咩價位嘅嘢先，等我睇一睇先。嗱，呢一個今日我哋啦抽5位朋友仔好唔好啊？第一 round 先抽5位嘅朋友仔，嗱，我哋嘅關鍵字啦就係3週年翡翠狂歡節，哇咁長嘅今日。狂歡節添啊，用節日嚟形容啊！呢家3週年翡翠狂歡節嗱，大家啦打關鍵字先，我哋啦抽5位嘅朋友仔，得唔得？等等我啊，等等先，係啦，你哋會唔會好忙啊？定話都 OK 啊？OK 係咪？嗱，我哋抽5位嘅朋友仔出嚟咧，送呢一個嘅平安扣嘅紅繩俾大家。嗱，呢一個咧都唔係平㗎，呢個送俾大家。嗱，我哋所有啦抽獎嘅禮物都係啦。今場有消費嘅朋友仔咧，會跟埋出貨俾大家嘅。如果冇消費嘅朋友仔咧，就送唔到出去俾大家噶啦。O 唔 OK？咁好啦，另外啦，嗱一陣間咧，先再講我哋咧3週年買嘢送禮物啦。一陣間先講啦，呢家唔講住，先講咗我哋嘅運費先。開場咧，乜嘢都唔送住，解答咗你哋嘅問題。係啦，一陣間先解答咗個紫色先。係啦，所以你 inbox 俾我哋。係啦，阿小幫手，如果你收到個 inbox 咧，你俾我哋睇翻。係啦。O 唔 OK？嗱，呢個啦，買滿1000蚊嗱，我哋今場咧係買滿1000蚊嗱，我哋今場嘅直播咧係 TK 嘅，買滿1000蚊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免運費噶啦，買滿1000蚊已經係免運費噶啦。另外啦，大概7月18號到啦，你哋就會收到貨。7月18號嗱，你哋可以咧嚟如果1000蚊嘅話咧就免運費啦。如果咧你亦都可以咧嚟我哋觀塘門市度自取啦，或者順豐到付咧都可以嘅，得唔得？係啦。嗱，呢個係我哋今日嘅運費，亦都啦好多謝大家啦參與我哋呢一個啦3週年翡翠狂歡節添啊！呢家幾勁啊！狂歡節啊！呢個係節日嚟喎，呢個係啊，呢個係節日嚟喎，呢個係節日嘅 party 喎，亦都適逢啱啱好6月份。係啊，哇！話咁快就6月啦，子琪。話嚟就嚟啊！係啊，話嚟就嚟啦。其實咧，佢都冇乜時間嚟招呼我，你知唔知啊？但係佢話你3週年，你快啲翻嚟咁嘅樣啊！你去韓國你都唔過嚟咁嘅樣啦！哇！你睇幾靚，一個3週年嘅紫色嘅花花，得唔得？嗱，如果你唔嚟嘅話，就唔好嚟啦。哇！我哋快啲抽埋個獎咧，子琪啊，你要嚟啦，子琪。係啊，佢嗌我啊，如果你3週年你都唔翻嚟咧，因為我哋好朋友嚟噶嘛，你都唔翻嚟揾我咧，你又唔好鬼嚟啦。嗱，大家要記住喎，同我哋公開分享心心禮禮喎。同埋啦，嗱一陣間咧，我會定翻俾大家嘅300次公開分享咧，一陣間咧會再同大家再抽一次300次公開分享咧，同大家再抽一次。所以嗱，越多公開分享咧，我哋就越抽翡翠。今日睇翡翠送翡翠，真係睇翡翠送翡翠啊，唔係講笑，直情係將個翡翠係送埋俾大家，係咪好興奮啊？咁我就得飲啖嘢先。呢度咧有個特飲㗎。阿子琪呢杯咩特飲嚟？咁鬼好飲嘅，咩話梅特飲？話梅檸檬茶。話梅檸檬茶，超級好飲啊！話梅檸檬茶，多謝晒大家嘅心心禮禮啊！亦都多謝晒大家咧咁中意咧睇我哋嘅優姐翡翠台。優姐翡翠台咧，呢度係一個名啦。子琪翡翠皇后咧，亦都係一個名。一陣間你就會見到子琪入嚟噶啦，大家等多一陣，等子琪呢家咧執一執佢嗰啲嘢先。哇！子琪你嗰啲唔係講玩喎，點樣？靚到不得了喎！係啊，佢哋問啊，今日有冇啲99蚊？冇啊，99蚊就可以瞓先啊！有冇啲99蚊？可以瞓先啊！可以瞓先係嘛？翡翠又點樣99蚊？早啲休息啊，唔好捱夜啊！捱夜對身體唔好啊！捱夜對身體唔好，笑死啊！嗱，一陣間咧，大家咧，陰公翡翠99蚊，你冇買翡翠，你買水晶得㗎啦，真㗎。水晶99蚊有冇得買你㗎？都買到係咪啊？水晶99蚊買唔買到啊？
都買到係咪啊？即係比較爭啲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如果好靚嗰啲肥啲水晶就唔得咯，啱唔啱啊？嗱，呢個我哋啦，嗱，大家啊多啲公開分享啦，心心禮禮嗱，一陣間好快啦，就進入咗我哋嘅翡翠嘅世界啦，將大家帶到一個咧，哇！原來可以咁透明㗎，原來可以咁紫㗎，原來可以咁翡翠咁綠㗎，原來可以到達呢一個嘅 level 嘅 ，O 唔 OK？嗱，一陣間咧就會出現㗎啦。好啦，阿小幫手有冇收到嗰個 inbox 啊？如果冇嘅話，可唔可以 check check 啊？check 佢買過啲乜嘢嘅紫色唔夠紫啊？嗰隻紫色啊，因為咧子琪要睇翻。子琪想睇翻佢邊一隻紫色唔夠紫。係啊，因為如果我哋係啊，因為係啦，你睇翻我哋上一次係咪紫色眼唔夠紫？因為子琪都要即係想睇翻咧，點解有啲朋友仔會咁樣，即係會咁樣去反映咧咁嘅樣？究竟嗰個係咩紫色嚟嘅咧？咁樣定話我哋真係話我哋介紹嗰隻色啦，係真係出貨俾你啦，而唔夠嗰隻色啊嘛？唔好意思，批貨全部我自己配。係啊，因為我全部自己配，我全部自己揀俾你哋㗎，所以咧子琪係會睇翻你哋買過啲乜嘢㗎，所以咧阿小幫手幫我 check 翻。